少少咯，係都幾多，所以我就心諗有冇搞錯？2月都仲落緊雪。Hello， 新年有咩做？新年有咩做？其實好搞笑嘅，因為呢，今日呢度係星期一啦，我係唔使返學咯今日，因為係呢度嘅一個假期啦。咁咁啱又撞正少少撞正農曆新年，咁所以就其實我都唔知今日有咩做，但係我可能去下唐人街。真係啱啱瞓醒嘅聲，係因為呢，大家都未瞓醒，所以冇人同我講嘢，咁所以我就未開聲，所以而家就係我嘅開聲時候。嗰邊有冇花市？應該冇。悲心。有冇洗邋遢？有，因為呢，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塊面脹咗，因為我啱啱起身。洗邋遢有，因為呢，頭先唔係頭先，因為年28呢，咁其實我唔係好搞得清楚嗰個時間係點樣啦。因為嗰個時差問題啦，所以我係咁要計數香港而家幾多點？我呢度係幾多點？所以我要幾多點之前我要洗邋遢咁樣啦，我係咁計啦。咁所以就年28完之前呢，我就抹咗我間房一次，因為真係太多塵。我發現呢，我張台啊，有啲角落嗰啲位呢係勁多塵，所以我就即刻要抹走佢，同埋我要清晒啲垃圾桶啦，廁所嘅垃圾桶都要清啦，跟住係咯，即係好多嘢要做。下次幾時返嚟香港？大概5月頭到。新年快樂！有冇佈置下間房？冇啊，但係呢，我係得呢個咯，呢個係我成日都會擺住㗎，所以我都唔算，我唔知算唔算佈置啊。蘿蔔糕我自己就唔係太鍾意食蘿蔔糕嘅，我唔知點解。5月頭留到8月底嗎？ Yes， 我今次返嚟，我今次5月返嚟會留3個月，因為我嘅暑假都比較長，所以係咯。大家有冇啲idea 我新年可以做啲咩？因為我發現呢，其實都幾唔開心嘅，冇得返嚟過年。新年有咩打算？我都唔知道有咩打算，所以如果大家有啲乜嘢，如果大家有啲咩提議嘅話，你哋都可以同我講。新年要瞓覺，今年冇得食鮑魚。其實呢，我想講，我買咗一啲材料，但係嗰啲材料係當然係冇咁正宗，即係好簡單就可以做到嘅鮑魚公仔麵。因為我每年屋企都會整一次，即係年初一一定會食嘅。但係今年就不過我有啲係咯材料，去唐人街唱歌慶祝新年都可以嘅。
我知道我即係今晚我哋屋企人有食飯啦，即係喺香港，但係就冇我份，咁所以係咯，都有啲聽日要返學，聽日係需要返學嘅，冇錯。新年都要返學。我知道有啲學校呢係新年會特別有一個假啦，俾學生咁樣啦，但係我哋學校就冇咯。今年會唔會食年糕？會，今年係會食年糕嘅，希望，因為我我都相信唐人街一定會有。幾時會再出廣東話估歌仔？大家想唔想睇呢？誒，係喎，係喎，我睇到個 comment 話我妹妹係返咗去紐西蘭，你哋講得冇錯。唐人街有冇慶祝活動？其實我真係唔知道。如果喺 New York 住嘅朋友，可唔可以留言同我講有啲乜嘢可以做？因為呢，真係唔知道新年有咩做。因為我都有好多華人嘅朋友啦，咁我哋都會。即係我隔離房已經係華人嘅朋友，但係我唔知佢哋起咗身未，因為而家仲係朝頭早嘅9點，同埋唔需要返學，所以大家應該瞓緊覺。不過如果大家有啲咩提議嘅話呢，就留言啦，因為我都想知道呢度有咩做。Sorry， 我仲未開到聲。嗰邊係咪好凍？其實呢，出邊係好凍嘅，但係呢度好熱咯。我記得尋晚我瞓覺呢係好熱，因為真係個暖氣係好勁咯。就係因為出邊好凍，所以佢哋校到個暖氣特別大。讀書難唔難？我覺得冇中學嘅時候難咯，因為讀書喺呢邊呢就比較輕鬆少少，同埋。我覺得我中學學嘅嘢喺呢邊大學嘅時候都應用到。Hello，我唔係病咗，我係因為我瞓醒啱啱，都唔係啱啱，但係因為我慣咗瞓醒呢，我要講嘢啦，先至開到聲啦，但係。我今朝未有人起身住，所以冇人同我講嘢，所以就變咗我而家講嘢就係我而家開緊聲。我平時瞓到幾點？其實睇我嗰日使唔使返學，因為如果嗰日要返學嘅話呢，就我諗7點。8點我就要起身啦，因為我比較早返學啦，有時8點就要返學啦，要上堂啦，有時9點啦，所以就都算早。唔好意思。幾時返我回家？我暫時未知道，因為未有安排住。同我一齊打麻雀係一個賀年活動。
講得好好，但係我唔識打麻雀。